究竟我哋屋企啲電有幾嘈，有幾雜呢？大家聽下咯。我而家用緊睇到一條專線，冇經過任何嘅處理，即管聽下。大家都聽到啦，咁呢個係我一般線嘅noise嘅情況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嘗試下用一個格力牛，睇下會好幾多。好啦，咁而家插咗格力牛啦，都係經過咗一條同一條嘅專線嘅，聽下咯喎。大家可以聽得到咧，可能喺 YouTube 嗰度聽咧就冇咁清楚，但係咧大家應該會聽得到咧，佢嗰個 noise 咧係低頻段嘅嗰段嘅 noise 係少咗嘅，就冇之前咁嘈吵嘅。咁但係咧高頻段嘅咧依然喺度。嗱，唔信我再俾大家比較一次，快少少咁樣。好明顯多咗啲低嘅頻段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經過另外一個大家經常會用嘅濾波器。插咗呢個濾波器啦。通常呢啲濾波器咧都係類似 PVP 啊嗰種電源再生嘅產品，咁大家聽下咯喎，有幾有用？大家係咪會聽到咧？而家得翻低嘅頻段，就冇咗高嘅頻段。嗱，好明顯啲音頻係比較低啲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要點樣去到一個最好嘅狀態咧？咁我哋試下做一啲實驗喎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將呢個濾波器咧加落去呢個格力牛嗰度。咁你聽下咯喎，睇住。係咪完全冇聲？佢只係得翻一啲好少嘅 DC 聲喺度，直流聲。咁呢個好難避免嘅，呢啲係由線嗰度做出嚟嘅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，無論你條線咧用到幾專幾冷凍，如果你唔處理嘅話咧，係一定都會存在住 noise 嘅。咁好啦，大家會想知道喺咁嘅聽感之下，究竟係咪好聽啲咧？啲音樂係咪好啲咧？喺呢度咧冇辦法試俾大家聽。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大家希望可以去我哋今年嘅 AV show 喺我哋間房嗰度聽下。我哋到時會試下我哋代理嘅格力牛，同埋仲會有其他幾隻嘅，聽下究竟個分別有幾大，實質音效會係點樣。多謝大家。